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玩呢個唔知乜嘢嘅 Minecraft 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入咗去呢個頁面，跟住我哋而家撳創建新世界，跟住創建新世界啦，跟住我哋呢度有4個模式可以揀，跟住我揀普通嗰個就得，一般嗰個。跟住而家呢度有嗰啲乜嘢高級同埋多人模式同埋無敵模式，呢啲都係嗰啲乜嘢獲得唔到成就嗰啲啊！而家玩普通嗰啲先。請等陣，請等陣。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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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嗶。OK， 我哋而家成功再入咗呢個世界啦，然後我哋呢度有個跳掣，跟住咧你撳嗰個速度掣同埋踎低，跟住我哋而家更實嗰樣嘢嚟掘樹啦，掘到，跟住我哋掘多啲樹。OK， 繼續掘緊，唔想掘到樹葉，但係都係一樣嘅啫。跟住我哋而家成功咁樣掘晒啦。跟住我而家睇下先，我哋而家首先要合呢個乜嘢木板，然後合個工作台嗰啲同埋木板，同埋嗰個乜嘢木條。跟住我哋而家合成咗一個，我哋而家合鐵件，唔係鐵件，係嗰個叫咩木件。跟住割翻個工作台。跟住有隻豬同埋羊，但唔好學有隻動物。殺戮，我係盜獵者。同埋咧跳起身打咧可以有暴擊嘅加成。打下隻羊，搞掂。我而家有隻雞喺度行緊，然後而家放個工作台。然後而家合個木板，然後木斧頭，跟住木鎬，即係木斧頭可以用嚟掘嗰啲木頭，然後木鎬就可以用掘嗰啲乜嘢礦。跟住而家掘翻個合成台，即係個工作台先。然後我而家掘木鎬，掘嚟掘去，掘到鐵礦咯，耶！但係我哋而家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咧木鎬咧唔可以用嚟掘鐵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咧要合個石鎬，都係合咗。石鎬可以用嚟掘鐵礦，睇下幾多個先，冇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咧喺度掘啲乜嘢，嗰啲煤礦。煤可以用嚟做嗰啲火把嘅，或者做燃料。我陣間會介紹下嗰個乜嘢熔爐係點樣用嘅。點解用熔爐就可以用呢個煤礦做燃料？我而家掘咗做煤先。OK， 我哋而家要上返嚟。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咧要跟住我哋而家掘翻個合成台，即係工作台。跟住跑嚟，唔知做乜嘢。之後咧又見到煤礦，一滴都唔好浪費。下邊仲有，隔離仲有。下邊仲有，隔離仲有，呢度冇，上返嚟。OK，跟住我哋而家咧，跳
嚟試嚟試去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周圍行嚟行去睇下有啲乜嘢先。跟住咧就行落去下邊。OK 啊，而家儲咗啲乜嘢？唔知乜嘢落葉堆啦，然後有隻小雞，一隻牛唔係兩隻，跟住跳暴擊傷害，暴擊傷害皮革咧就可以用嚟做呢啲。你睇下上面嗰個左上角，唔係頭先右上角嗰啲護甲裝甲，同埋羊毛就可以用嚟整床。我陣間就會俾你哋示範下點樣整到啲咩床啲。打，再打，啲失動物百科全書。跟住一隻雞兩隻羊啦，打唔到嘅，打，再打，你哋羊嘅小豬走房。小豬佩奇 ，OK， 跟住我哋而家咧，我而家見到個豬就諗起嗰個乜嘢，2022年離世嗰個 Bed Wars 超勁嗰個 Technoblink 啊！我而家殺咗個 Technoblink 啊，雖然佢頭上仲有一粒皇冠，唔係粒，唔記得咗係用咩形容詞。再殺隻雞，同伴。都殺埋你啦，同佢上天堂好啲啊嘛！而家呢度有好多隻豬喺度親情談戀愛。Sorry 啊，見到就想走係嘛？即係走喎。打。Sorry， 再打。呢個小豬我都係唔會放過你嘅，全部都唔會放過。我要睇佢邊先，睇。發現目標，棒。OK， 而家掘緊。我個鐵嗰個乜嘢？我嗰個綠劍冇晒漏斗到嘅就嚟，黑色一笪啊！我唔想放咗個羊毛出嚟，我應該去整床先啦。3個羊毛加3個木板。咁。OK， 我哋而家可以順便整下呢個鐘爐，可以用嚟燒嘢嘅。我第2集會講啦。跟住我哋而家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今日咧有呢個咧，佢叫重新點設置，但係你就可以喺晚上或者留意天入面瞓覺咯，瞓唔到覺。重新點設置即係你死咗之後咧，你就會喺嗰個位咧重新翻。我咧掘咗其他嘅木，黑色木板，跟住而家再整一個木劍。而家呢個就可以整皮革虛藍整住先。有隻人喺下邊係幫灰色人，有隻雞喺度學游水，打唔到佢。我今日係隻水喪屍，即係佢叫沉屍，佢可以掉三叉唔知乜嘢叫個乜嘢。然後咧，跟住咧佢咧抌完之後咧，喺佢手上冇啫。跟住打死佢之後咧，可以有8.5% 咧跌嗰個乜嘢三叉唔知乜嘢。跟住塞埋油。我哋而家有皮革已經有6個啦。
有兩隻人喺度緊，跟住佢走咗啦，我都唔殺佢，費事殺，爬樹中。OK， 爬到最高啦。OK， 跳啊！No！ 但係而家都就嚟夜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好靚啊，個日落真係〜